大家好啊，歡迎又嚟到我哋今個月嘅對談啊！咁啊，嚟到我哋每個新年都一定指定嘅環節，就係今年我哋嘅賀歲片大亂鬥啊！咁啊，今次好啦，咁我哋係如果要計呢，其實有4套嘅賀歲片嘅。咁港產片有2套啦，咁外援呢都有2套嘅。咁啊，港產片有夜王啦、金多寶啦，外援就有標人啦，同埋雙喜嘅。咁嗱，先至聲明啊，標人咧我係冇睇嘅，我係特登唔睇嘅。咁但係阿影咧就睇晒4套嘅，咁我哋所以就住呢4套電影咧，咁我哋就傾一傾啦，咁樣。咁啊，首先你想講邊套先？我冇乜所謂喎，唔係，我可唔可講以喺你 cut 咗做會員 only 之前啊，我可以咁講一講啫。即係如果到今日大家都仲喺度15、16，其實2套港產賀歲片，我應該睇邊度先呢？喂，初十都嚟緊頭咯，仲15、16，哎呀，有人有選擇困難啊嘛。即都係如果喺2套今年喺呢以前5套個，嘅時候都睇得晒啦。你尊重病人啦，係咪？選擇困難症啊嘛。即係如果係嘅話，我覺得係我會推睇金多寶嘅。呢個係我嘅前置選擇，係嘛？然後即係點啊？我哋即係四套一定要睇一套啊？定係2套一定要睇一套？兩套一定要睇一套。如果你要拉到去4套嘅話，我就一定係雙喜噶啦，唔使諗。OK，咁兩套睇一套，我覺得你道義上係應該睇金多寶嘅，實際上其實2套一擔擔嘅。好慘，但係又好似啱啱地。我睇金多寶嘅時候咧，我第一個感覺咧，我係覺得好麻煩嘅。即係阿譚詠麟袁詠儀嗰一套，即係原來到最後真係講自己嫲嫲嘅。即係又係講新年，因為麻煩又係講新年發生嘅事嚟噶嘛。即係我最記得譚詠麟唔知打爛咗啲乜嘢，即係度落地開花富貴榮華，即係又唔知叫邊個阿叔過嚟食飯啊，即係叫下阿叔都唔起身過嚟食飯。原來坐下去嗰度，即係其實都得噶喎。其實佢都係咁講嘅，做嗰啲嘢咁嚟到其實今時今日套住咗，點解就變成我唔講得啲咁慘情嘅嘢咧？點解大家哇真係睇到喊晒嘅時候，咁其實呢件事好似就唔太允許咧？點解我頭先會提起話有個魔咒？因為其實係好奇妙嘅，即係我覺得我睇嘅時候咧，四圍大家都喊苦喊忽啦，有笑有淚啦。其實我覺得呢個被玩弄情緒嘅感覺幾好嘅，即係我覺得呢個亦都係一種佢做得某程度叫做得好嘅體現啦。係咪？即係大家都覺得呢樣嘢唔好咧？係啊，我都可能有人覺我得呢一樣嘢俾人玩弄情緒係唔過癮嘅。你憑咩玩嘅？我俾張飛入嚟，我係睇我想要嘅嘢噶嘛。唔係啊，佢就係我出去嘅時候咧，有幾個男人，佢哋都喺度話：屌，早知唔撚睇啊，都唔好笑嘅咁樣。咁我就突然間個心突一突，咪有人話呢套嘢好笑嘅咩？一心就係諗住唔得，我就要睇呢樣嘢。即係呢個就係問題咯。而其實翁子光都係咁樣嘅，即係我就係話佢拍嘅時候，佢都加咗好多佢自己唔擅長嘅嘢落去咯。即係其實你睇翻金多寶成場唯一好笑就係扮鬼屋嗰場嘅啫，其他嗰啲笑料咧真係窄到不得之可料。即係你唔係香港電影嘅 fans 咧，你真係唔係啊！你接唔到咧，其實你就已經係笑唔出噶啦。即係我有一老實講，個例子啊，洪叔叔就係唔係洪叔叔，我自己條片講咗啦。洪叔叔，我想講我哋 channel 嘅觀眾嘅 comment 都接唔到咯。我以為會有人接到，即係因為其實我係非常之中意討厭澡堂呢個設定。我冇人接到，我係唔識，我都唔識，係個問題係唔係討厭澡堂啊，即係喜愛夜蒲啊。唔識。有堆好真誠，有堆咁嘅，即係其實係咯，原來太轉折係真係冇人食到嘅。咁我問題啦，但係我係好中意呢一個轉折嘅。咁我自己中意還我自己中意。咁我想講一樣嘢就係有一個例子就係我有去睇一場嘅，就係連嗰架的士個車牌49000都好多人接唔到噶，係成個場係得1-2個人笑。然後嗰下即係因為我睇波啊嘛，我一嚟就勁笑啊！我第一次睇係笑得好大聲。唔係，但係我冇諗過係一個公開嘅院，因為其實我睇咗2次，因為公開嘅院係
係49000呢個位都會冇人笑咯。咁你好難怪洪叔叔會冇人識笑噶，好合理嘅嗰件事。唔係作為即係你好難怪正義回魂係冇人識笑嘅。正義唔係我嗱，我咁樣諗啊，嗱，我睇得明死萬九嘅，我知道其實佢同強尼嗰個即係點解佢哋會互相仇視嘅，即係我完全唔睇波，FIFA 都唔打嘅人嚟嘅，即係我都明嘅，但係我唔咁，因為你有會好明 friend 睇波啊嘛。唔係我你咯，係咯，我唯一有睇波嘅 friend 就係你噶啦，即係死萬九呢啲你有上連登都識啦，咁但係我唔會明話點解強尼佢要唔出聲嘅，佢完全冇對白噶嘛，全部做口型死萬九嘅啫嘛，之後點解要爆一副眼鏡咧？我唔明。連我咁中意的士判官咧，我睇咗即係我第一次睇我都 get 唔到咯，我都係翻出嚟睇人講我先 get 到啊。即係呢個就係金多寶嘅問題咯，就係佢想搞笑，但係佢攞啲好雜嘅嘢去搞笑。咁係咩嚟噶？就係的士判官啊？係啊，就係扮的士判官啦。即係因為阿黃祖生又係咁樣爛咗個眼鏡噶嘛。哇！喂，佢又係唔講嘢噶嘛？嘛，又係講好少嘢噶嘛。佢其實係好適合俾人哋去挖彩蛋嘅，即係其實喂，我挖到12個，我挖到21個咁樣，即係其實係有得咁樣玩噶。其實佢係，但係你挖到彩蛋冇？你挖到彩蛋你可以換到啲咩？又或者咁講，啲人唔夠中意你套戲，其實冇人會挖你啲彩蛋嘅。呢個先係問題。我唔知啊，即係我覺得佢拍touching 嘅位，佢又拍得好夠啊！即係然後佢 touching 嘅位拍得好好添㗎，即係大家都覺得哇，嗰個回光返照嗰個位係，即係好似每個人都即係都有嗰種感受，都有嗰個共感啊，都 feel 到咁樣。夜王啦，咁夜王應該冇咁耐可以講嘅，即係老實講佢要俾嘅，我覺得其實有幾少少似咧，就係有錢同冇錢嘅兩個人打交咯，即係佢係真係好多嘢你見到係用金磚玉砌懟出嚟嘅嘢嚟嘅，成套戲係卡士夠大啦，咁然後再講翻係毒舌大狀嘅班底啦，即係我覺得其實每一句字都係有勾起緊你嘅慾望嘅，想你入去睇下係咪再可以攞翻嗰一份快樂出嚟。毒舌大狀我相信其實好多人都留低咗一份唔錯嘅印象啦，即係好字唔錯啦。咁然後你用翻同一塊砌圖去引我過嚟睇你嗰套戲嘅話，咁我覺得合理啊，即係大家都會想睇多啲。尤其是喂子華神，大家都講啦，老實佢企喺度唔喐都好睇噶啦，大家都會想睇噶啦。咁就嚟到夜王，咁我就覺得其實係咪真係有好好地咁用到黃子華咧？係咪真係有好好地去講到成個故事咧？我係覺得唔係太認同嘅。我偏一個最痛嘅點啦，我就覺得毒舌大狀咧。阿 Adam 死啦，柏天男啊，係四眼斯文敗類，總之就斯文敗類啦，係啦，係衣冠禽獸啦。佢真係禽獸嚟嘅，佢真係衣冠禽獸嚟嘅，即係佢係一個好適合俾仇恨投射嘅對象嚟嘅。然後佢有佢自己嘅理由嘅，即係你會相信呢個人係存在嘅，即係而唔係憑空生出嚟一隻魔鬼嚟嘅。咁然後佢真係做緊啲好衰嘅嘢，然後佢係喺鏡頭前面做嘅，即係佢係有拍到佢攞水去灌咗個靚妹嘅，係咪先？但係我都覺得佢，所以大家佢個背景係咪醫生嚟㗎？我想知，我係啊，佢知㗎，佢好似係佢知㗎，總之佢一定知啦，總之佢一定知啦，我唔理佢係咪醫生啦，總之佢係特登咁樣做嘅，佢知道咁樣飲水佢個女會死嘅，即係佢係殺人嘅呢件事。即係佢呢個奸角係有喺個鏡頭前面殺人嘅，咁大家就好理解啊！呢個奸角就係即係當佢受到法律嘅制裁嘅時候，又或者當所有維護佢嘅嘢都維護唔到啦，然後俾我哋嘅主角突破到入去對付佢嘅時候，大家會覺得嗰個好爽嘅感覺。嗰樣嘢喺夜王係完全見唔到嘅。我唔理你小嘢，你話你做得幾好，幾似富二代乜乜柒柒都好。你呢個人最壞嘅嘢，你就係俾咗份約鄭秀文簽啫。你冇做過其他壞嘢，你打個電話俾阿黃太嘅啫。你冇做過其他壞事噶啦。
我對於我嚟講做乜嘢啫？即係由頭到尾個問題咁細，8,000萬啫喎，你喺隔離種條金多寶就搞掂啦。你即係太子峰嚟講閒錢嚟㗎啦，姚生嚟講閒錢嚟㗎啦。即係分分鐘 A 市撲兩撲都撲到8,000萬翻嚟啦，最正爭人啫 A 市哥。即係呢啲咁樣嘅所謂嘅高級股票 agent 啦嚇。即係呢啲係呢個，我覺得係夜王最大嘅問題，就係我哋對付緊啲咩啊？係咪啊？我哋原來只不過係對付緊一個開頭好似好醒，後尾大家發現佢係白痴嘅富二代。即係呢樣嘢冇人可以反對㗎。佢入到去最後，即係嗰個最後決戰，佢入到去冬日嗰個場嗰度，佢成個白痴咁啊！即係如果佢哋係夾埋嘅話，你問完呢個再問嗰個，唔會有分別㗎嘛，大佬啊！佢跌咗嗰個嘢，你真係覺得係抽濕機啊？係咪啊？使唔使揾紅心嚟教你一次嗰個唔係抽濕機啊？演技太差，我都想作俾佢啊！我覺得小野演技好好嘅，喺成件事呢個角色嘅設計係好騎呢啊！即係佢係要做一個大魔王，但係佢完全係冇任何大魔王嘅嘢俾佢做。我係一路期待緊咧，佢拱佢自己老豆落樓梯嘅，但係我唔知。至少要做呢啲啦。好啦，咁以後下一套我想休息下，請你講標人。標人，我條片都講咗好多噶啦。咁即係總唔知你一定要調整嘅期望咯。即係佢係嗰啲80年代、90年代嘅動作片嚟嘅，純龍門客棧啦，龍門客棧啦，又係大沙漠啦。龍門客棧，我覺得嗰啲人嗰啲瓜葛都仲深刻啲。又或者A 計劃好大鑊噶喎，大佬。警察故事啊，即係你當係呢啲咁嘅嘢嚟嘅。總之佢就係喺嗰個原著漫畫度抽咗一堆人物出嚟，然之後阿 A 同阿 B 因為主角嗰個旅程喺呢度見面，咁然後佢兩個就傾偈，傾完偈，咁大家就了解咗佢哋兩個有咩矛盾啦。你爭我錢未還喎，僆仔咁樣，然之後跟住佢就唔係喎，好似你爭我錢未還喎，跟住就發個火落去至尊寶度，然後至尊寶就俾人踩咁，跟住就打噶啦佢兩個。我聽有個比喻，我唔知你會唔會同意？我見啲人話似係 Street Fighter 嘅 Story Mode，個故事唔緊要嘅，完全係為咗兩個角色碰頭打交去下一關。冇意思嘅，你兩個打完就個劇情咧咁 start 略過嘅，冇錯。然後主角係基本上面係唔會打輸啦。如果主角就嚟打輸，即係對面勁好勁，佢就嚟打輸，咁對面就會突然之間出現一堆援軍，係對面出現援軍，跟住主角就話：咦，唔打啦，走啦，人哋好多人啊！即係合理化佢個逃走，即係佢唔係因為唔夠打而走，佢係因為對面突然好多人而走。跟住佢走咧，好多人咪就係因為你唔夠打咯，有咩分別？然後佢走佢一定走到噶，無論對面出幾多人嚟追佢，佢都會走到噶。哎呀，咁人多手腳亂啊嘛，你又棘我棘你係咪先？即係萬人追斬咁咩？係跟住佢走咗去第二度之後，然之後之前同你一齊打緊嗰個，又會突然之間就開始同你傾偈。跟住你兩個又有矛盾，然後你兩個又打，即係咁樣咯。咁然後就係咯，跟住剩翻嘅就係動作設計同埋場景設計啦。即係無啦啦設計一個地方係油田嚟嘅，即係地下呢一踩落去咧就係啲軟泥嚟，一踩落去咧就會出石油嘅。咁所以咧你一點火咧就會着火，然後你就可以攞嗰啲火去發人噶啦。即係又或者無啦啦嗰個位會有個大風沙嘅，咁你冇理由衝埋去大風沙噶嘛，咁所以咧就安排謝霆鋒咧就迎面而嚟，跟住後邊咧就有兜人追你，咁跟住咧佢咧就要轉彎轉入去個風沙度避呢兩班人啦，咁然後咧，但係咧佢兩班人咧又好乖噶，佢會首先咧等追你嗰班人同你打完先，跟住謝霆鋒咧先至會到嘅，但係唔知點解其實佢哋一齊走入風沙噶嘛，蕩失路唔俾啊！你明唔明？屌你啊！即係所以你笑人蕩失路啊！好多呢啲嘢咯，即係你係會你睇下你就會開始，你喺個戲院度都係撳 start skip 咗啲劇情嘅咯，就睇下你今次嘅設計打得好唔好睇先咁樣咯。咁係好好睇嘅，係好好睇嘅。即係有一個其實我係好中意嘅，即係佢嗰條女係即係想射箭射一個俾盾陣圍住嘅大佬。
跟住佢係好靚好靚，即係我唔好理物理得唔得先啦。佢好靚好靚，佢拉咗支箭，然之後嗰支箭嗰個羽毛喺個口隔離噶嘛，跟住佢咬甩啲羽毛，然之後射支箭出去，支箭咧就片西射中咗會嗰個大佬。轉彎。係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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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然後佢個鏡頭係好靚好靚，即係佢係一個 tracing 係 trace 住支箭嘅，即係佢拉弓嘅話開始已經 trace 住支箭噶啦。咁而家嘢插落去，咁即係真係好撚靚嘅。可唔可以咁然後講袁和平寶刀未老咧？呢個位係啊，真係好靚嘅呢啲。我當然啦，都係阿光睇佢覺得唔係真係好有好特別啦。但係我睇我覺得係好勁，因為而家呢個年代咧，好多時咧佢一用 CG，即係譬如頭先追住支箭嗰個 tracing 一定係 CG 嚟㗎啦。講真，你冇話即係一定係電腦畫出嚟嘅成支箭。但係我冇諗過大陸有畫 CG 係可以畫到咁真咯。即係因為其實佢哋能力一撈到可以畫到咁真嘅，但係你又會有老細啊，會有導演啊，會有人同你講，哇咁我都睇唔到用咗特技，咁咪嘥咗啲錢咯咁樣，跟住佢哋就做到佢好假咁樣。你用特技好真嘅話，咁咪唔係特技咯？即係係我見唔到條威亞，咁你有冇拉威亞咧？係啦，跟住講嗰條威亞就係即係李連杰有幾個位嗰個威亞，我覺得係因為佢可能即係年紀關係啦，即係我覺得係即係點講啊，係拉多過以前啦，係好明顯係要靠個威亞靠多過以前啦，即係以前可能係你會睇到係佢靠自己嘅腳力跳上去嗰個位，唔係即係好明顯會你見到係個威亞吊佢上去。算啦，收皮啦，我哋直接嚟我哋嘅壓軸雙喜。你今日先睇完，我聽聞係我今日先睇。不如你有冇啲新鮮嘅觀後感可以分享下？我覺得佢喺營造嗰個角色嗰個家庭創傷嗰樣嘢，佢做得好好嘅。呢樣嘢係亦都係呢套戲嘅最主要嘅目的嚟嘅。咁但係話 Magic Word，但係佢開頭嘅時候，佢係會有好多位嗰啲問題係太簡單、太容易解決，然後又楞唔到落去最後，即楞唔晒落去成條故事線嗰度。跟住聽得明就聽啦。我覺得最大問題就係佢套戲有個 mid point，然後嗰個 mid point 出現得太遲，即係成套戲個節奏列唔緊去一個最吸引到最大量觀眾嘅節奏。嗰個 mid point 就係余香凝佢老婆爆佢，即係話你做咩用忍耐呢兩個字嚟到形容今日啊？即係你呢個唔係我哋兩個嘅婚禮嚟嘅咩？你究竟為緊邊個去辦呢個婚禮？即係點解你要辦得咁辛苦啊？咁呢個就係嗰個劇情中最重要嘅轉折點。但係佢轉折完呢件事之後，佢基本上面就已經即刻就爆鑊，就去爆佢老豆就上咗12樓，見到佢阿媽嗰個婚禮啦。咁我覺得呢一單嘢係可惜嘅，因為爆完呢一鑊之後，中間係應該要再做多啲嘢嚟到去令到佢爆鑊呢一件事嗰個戲劇性係更加強。跟住大家都知道，哎呀好慘啦，哎呀頂住，唔好爆住，哎呀到最後都真係爆咗。然之後你劉冠廷先至飲酒發酒瘟上台，去將自己嗰個革新人嗰個嘢表白翻出嚟。咁就會好好多啦。咁但係都係嗰句就係我講得出，咁就會好好多。其實通常就係我中意呢套戲我先會講嘅，我唔中意嗰啲頭先嗰套你有冇聽我講？咁就好好多啊，冇啊嘛，唔睇就會好好多咯。係啊，係啦，即係呢套我係中意嘅，但係我覺得有啲位係即係我覺得台灣係有個問題就係佢哋好似唔係好想做商業片啊。但係呢個又係佢哋嘅優點嚟嘅，即係我今日唔好使做商業片。我諗即係其實香港第日可能都會可以行台灣呢條路，就係當啲電影嘅油水冇咁多嘅時候，咁就會多啲真係想做電影、真係想做影視藝術嘅人會更加投入去做咯。因為而家你變咗呢一行就會混雜咗好多想撈油水嘅人，咁嗰啲人其實Don't fucking about套戲好唔好睇？Don't fucking about呢套戲可以接觸到嘅觀眾，佢哋點樣可以 entertain 到佢哋？佢哋唔需要，佢哋就係想即係賺錢，賺完錢分錢。你其實咁諗啦，即係但係我覺得台灣就真係少啲，因為佢哋真係賺唔到啊嘛。即係你用個生態去淘汰啊嘛。即係我明嘅，但係其實
另一個諗法啦，即係香港一個講揾食咁緊要嘅一個城市，你到真係到電影冇油水嘅時候，我恐怕你係成行一齊接埋喎。即係呢個唔會另一個擔憂啦，唔會呢個另一個唔會有擔憂你嗰個咁美好嘅想像嘅。即係不過講翻啦，即係台灣電影呢一樣嘢，我覺得原來係幾難入口嘅，即係原來有幾多人係對台灣電影咧係幾水土不服。我真係唔應該用反感，佢係水土不服，即係會可能一睇就會覺得，喂，睇台灣電影咧，好似睇緊嗰啲好大陸嗰啲成交片，嗰啲鄉下味好勁啊！啲人咧，即係好唔發達啊！即係成件事好似好屈喺嗰啲小社區嗰度發生，成日都係咁。但係其實即係相反，我又覺得其實我幾中意台灣電影嘅呢一種嚟嘅，即係好似講有一套係阿媽幫人剪頭髮嗰套嘅，成套我同你講過香蕉味，你講好多次啊！你真係好耐啊！我講過好多次啊，因為我真係好中意。佢真係好耐。我講翻劉冠廷啦，頂你個肺咧！即係可能老狐狸啦、小曉啦，小曉佢客串啫。陽光普照啦，其實老實講呢啲全部佢哋個class 係差唔多嘅，即係如果你硬要講話有咁陣鄉郊味、小社區味嘅話，其實佢哋全部都差唔多，但係佢哋都有一個好共同嘅特色，就係佢哋講人講得好重嘅，你會好感受到每個人佢個感受、佢個感情，你會放得好大嘅，你會好同嗰個人物貼得好近，但係個 trade off 係乜嘢呢？就係佢個故事相對會淡然好多，薄弱好多。咁試食就嚟到呢度啦。如果想睇多啲嘅話，歡迎你加入我哋嘅會員。我哋會員會分開兩個級別，分別係25蚊一個月嘅禮貌小寶寶，同埋100蚊一個月嘅死極都死唔去嘅行運健康小寶寶。咁佢哋分別有咩會員福利呢？咁25蚊會員呢，每月呢至少呢就會有4條會員專屬影片嘅，至少1條嘅對談片啦。每月月頭呢會有我哋嘅排片啦，同埋我哋2個人每個人嘅獨立影片嘅。咁100蚊會有啲咩？100蚊嘅會員當然係會尊貴啲啦，我哋會多謝你多好多。咁會員當然呢就有會員專屬嘅頭像啦。咁大家快啲嚟 join 我哋啦！ Yeah, come on, baby.